馬來西亞觀眾想唔想再開心啲？咁就入戲院睇夜王啦！Everyone is a superstar。我哋睇緊喺度幾十年，唔留響度可以去得邊？無論個挑戰有幾黐線，我哋依然行咗先。望下個海邊，問下個蒼天，有風有浪有星光閃。歡迎2026最強巨獻賀歲片《夜王》嘅主創團隊。夜王大賣！馬來西亞觀眾，我哋呢一部嘅《夜王》喺2月16號就會喺馬來西亞正式上映。今日見到我哋幾個演員啦，開唔開心？開心！想唔想再開心啲？想！咁就入戲院睇《夜王》啦！大家真係要入場，真係會令到你哋睇得好開心。我諗而家企得喺度睇住我哋3位女演員嘅，都應該會入場睇啦，係嘛？夜王一馬當先。